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阿里夫博覽館第4彈嘅 Park 72，繼續蒙面超人 figure 呢個話題嘅。而家大家眼前見到咧呢兩盒咧就係蒙面超人 figure Shin Kamen Rider 嚟㗎嚇。咁咧不過咧佢哋都係冇拉繩㗎嚇。咁咧推出嘅咧就係呢一個嘅Virtual Toys 啊咁樣。咁如果大家咧有睇我視頻嘅咧，上次咧我都介紹過咧呢一個嘅 Virtual Toys 嘅大五啊，就係呢個超人迪迦嘅人間體咁樣啊。咁其實咧個質素都係出得唔錯㗎嚇。咁咧呢個大家睇到咧 SR 係咩意思咧？佢係叫 Shadow Rider 咁樣㗎嚇。咁咧就合影騎士。咁咧其實咧有少少個意味咧，就係話 Shadow 其實即係一個影子咁嘅意思啦嚇。影子騎士嚇。咁咧就係佢都係唔敢咧出得話太過真係講明佢係 Shin Kamen 啊，佢唔夠膽咁講嘅嚇，咁所以咧佢就用咗一個叫合影騎士嚇，或者一個影子騎士嘅意思咁樣嘅嚇。咁當然其實咧佢全部嘢入邊出嘅嗰個外形啊各方面嘅咧，其實都係根據翻 Shin Kamen Rider 1號同2號咁樣嚟出㗎嚇咁樣。咁到底佢裏邊係點樣嘅咧？轉頭翻嚟再睇啊！好，咁咧就先開咗其中一盒先嚇，咁咧就嗱，其實佢個盒咧就冇乜好特別嘅嘢啊，咁啊呢啲字啊有兩種顏色，咁其實就相對咧比較好樸素嘅一個盒外盒啦。咁其實咧佢1號同2號咧個盒咧係幾乎係一樣嘅，唯一唔同嘅咧就咁你點樣分到佢1號同2號咧？咁佢咧就喺呢一度嚇，咁咧就佢嗰個 number 啦，呢個 VM050。咁咧呢個咧係1號嚟嘅嚇，咁就 VM051咧就係2號嚇咁樣。咁其實佢個盒咧就係一模一樣啦，咁所以佢係靠個剔嚟到分呢邊一個係1號，邊一個係2號咁樣嘅啫啊。咁所以咧就呢一個咧就大家要留意啦嚇。咁其實佢就慳水慳力嘅呢啲，咁就有少少似你有時去買一啲嘅杯啊諸如此類咁啊，呢個咩顏色啊？你黃色定黑色咁樣？黃色咧佢係 yellow 嗰度剔個打個剔，黑色咧就喺呢個嘅黑色嗰個位置咧就打個剔就算數咁樣啦。咁啊所以咧係相對嚟講係比較簡陋啲啊呢啲盒咁樣。咁所以其實佢咧就係因為其實佢冇拉繩嘅呢啲，咁所以咧喺嗰個packing 方面咧，佢就可以咧出翻一個咧比較上係即係簡單啲啦嚇，冇咁多印刷啊咁樣嘅，咁所以咧就，但係睇睇佢嗰個內容咧，先知道嚇，都要打開嚟睇下，先知道佢出到一個點嘅程度。因為其實咧呢一個 Virtual Toys 咧，佢係推出1:6 figure 嘅嗰方面咧，其實經驗都係好豐富㗎，咁所以咧就唔能夠當啦佢係一般喂呢個老番嘢咁啊，一定好渣咁樣嚇。咁其實咧真係未必嘅。同埋咧佢嗰個價錢定價方面咧，嗱佢咧就係呢一個嘅1號咧嚇，咁佢就係用咗呢個價錢咧就係1280嘅嚇，即係我買翻嚟就呢個價錢啦嚇。咁咧就2號咧就平啲嘅，好似係1220嚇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個價錢咧，似乎咧比起呢個 3C 好似仲要貴少少嚇。希望我冇記錯啦嚇。咁但係咧就當然比起咧 Medicom 嗰個咧為之平啊。咁所以咧就呢一個價錢上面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啦。呢個就即係亦都好想知道呢啲價錢咧，對於佢嗰啲12寸 figure 咧，到底嗰個嘅影響係啲乜嘢嘢啊？因為咧到底我俾一個點樣嘅價錢係可以得到一啲乜嘢嘅質素嘅玩具？其實咧呢啲咧係可以稱一稱嚇，咁啊會知道多啲當中嗰個價錢嗰個分佈喺一件玩具上面到底係點樣嚇？嗱，咁一打開咗佢個盒啦，咁其實咧睇落去咧又唔係話真係咧好簡陋嚇咁樣。咁咧嗱，首先我試下可唔可以睇下力高俾大家睇啦，希望佢啲嘢唔好跌晒出嚟啦嚇咁樣。咁咧就佢就唔係一個嘅發泡膠啦，亦都唔係一個嘅吸塑嘅。咁係用咗一啲好似一層層嘅呢啲嘅海綿啊，咁樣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啦。
咁咧幾好嘢喎，佢有頭雕喎呢個嚇，咁就嗱大致上係咁啊，打開咗之後就咁咧試下攞個 figure 出嚟俾大家睇下，因為大家咁嘅角度難睇到嘅。咁就嗱睇落去咧，佢12寸 figure，但係好似比較細隻少少喎呢個佢嚇咁樣。咁一陣間或者我都試下攞翻FeelZero 同 Medicam 嗰個咧出嚟對照下咁樣啦。嗱咁呢個咧揭咗個頭罩，嗱咁呢個咧就係1號本鄉猛嚟嘅嚇咁樣。咁就咧嗱睇落去個頭雕咧都做得唔錯喎嚇。個人嗰個嘅點講咧？佢嗰個嘅眼神啊嗰啲咁咧都做得咧幾特別咁樣樣嘅喎，就唔係話好求其咁好膠嘅嗰種感覺啊！大家去睇下啦，咁我都放大少少俾大家睇啊！咁佢咧留意下佢啲髮型啊，上面呢啲咧啊，佢呢啲紋路咧都做得幾細緻嘅啊，幾幼細添喎，同埋嚇。好似比起 Medicam 嗰個仲要好嚇，咁你呢度上面頭髮睇下有啲凌亂嘅呢啲地方咧，佢都有做出嚟，咁幾得意喎嚇。咁就有少少嗱啲鬚根嗰啲都有做到嘅嚇，咁樣。但係個樣似唔似咧？嗱，其實咧，我覺得佢個面咧可以做翻瘦啲咁樣嘅。咁但係咧，而家大家熒幕睇嘅時候咧，咁佢嗰個顏色咧，即係比較淺色啲嘅。而家我自己肉眼睇嗰個咧，就比較深色啲、深沉啲咁樣嘅。都幾似㗎個樣，其實嚇，好似比 Medicam 個仲要好喎，我覺得個頭雕。咁好啦，跟住啦，睇翻佢嗰個嘅呢個嚇。佢呢個咧就係有鐵線嘅嚇，都係可以屈曲造型呢啲咁樣樣嚇。但係咧佢咧，我覺得佢做得幾好嘅就係話佢唔會好似 FeelZero咁成條鐵線睇到喎。呢個喺側邊呢啲位佢做得好少少，亦都冇呢個 Medicam 嗰個就咁一條布咁樣咧就軟賴賴嘅嗰種感覺喎嚇。咁但係咧就好似做得大劈咗少少呢一個嘅絲巾嚇咁樣。咁就呢啲胸甲位就硬啲啊！好，睇下條腰帶先。咁條腰帶都係做得似嘅，認真嘅喎呢個都啊，條腰帶都做得幾靚喎啊！咁就呢啲位嚇，咁件衫呢啲皮啊，但係咧佢好得意喎，佢啲皮咧有少少絕手喎呢啲啊，有少少絕手咁樣嘅，咁就嗱，暫時初步係咁樣睇一下，咁樣就對 boot 嗱，對 boot 咧有啲啦突紋，咁亦都係有少少係有啲深淺色咁樣樣做咗嘅啊，咁樣，咁就呢個都做得幾好啊！呢個 boot 呢個位，好，咁或者我動翻喺度俾大家睇啊，咁樣。咁其實咧就咁睇嚟講咧，好簡單咁睇咧，咁其實咧佢呢個 figure 咧，我覺得都係對版嘅。即係我一開出嚟嘅時候，我唔會覺得哇喂點樣啊，甩甩離離啊，或者啲嘢咧做得好差咁樣，又冇呢種感覺嘅。個顏色咧就都做得幾靚嘅喎嚇，即係都係嗰啲咁樣嘅深淺色，呢個胸甲呢啲做得幾好，我覺得。同埋個人嘅比例好唔好咧？我覺得都 OK 嚇，都 OK。但係睇落去咧就好似比 FeelZero 同埋呢個 Medicam 佢好似細隻咗少少嘅嚇。呢個就咁肉眼睇啊，其實我唔知係唔係要對一對先知下咁樣。咁咧就轉一個圈俾大家睇下先啦嚇，咁樣嚇。咁佢咧就好，呢個放低先。咁另外咧佢有佢個頭啦嚇，呢個係俾佢換翻佢嗰個頭。好，拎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呢個，咦？話佢呢個就好似拗地喎，呢個位唔夠直喎，呢個位。咁就呢啲好似就唔係軟嘅，跌得爛嘅呢個嚇。咁好，俾大家睇下先嚇。唔好意思，呢個掛住自己睇嚇。咁其實咧就Shin Kamen Rider嘅嘢，其實我係好中意嘅嚇，咁所以呢個，不過你會話喂，買咁多㗎，有 Medicam，有 FeelZero，呢個你又買埋咁樣。其實咧好想睇一睇佢哋嗰個技術做到邊一度，邊一個做得好嚇。咁初步咁去睇咧，其實咧就幾個廠牌咧，佢哋各有優點啦嚇。呢個唔知佢個頭可唔可以着燈之類嘅嘢啊？咁但係咧係對版嘅，佢個頭都做得幾靚呢個嚇。
咁但係佢頭髮後邊呢啲咧就用咗啲硬嘅膠嚟去做啦。咁咧就似乎就冇呢一個嘅Medicam 同 FreeZero 處理得咁好啦，因為佢就用咗啲一條條毛毛嗰啲頭髮去做啊嘛，比較像真啲咯。但係佢呢個頭殼呢個咧都做得幾靚嘅，我覺得都 OK 啊呢個咁樣。咁但係呢個咧個角有少少拗拗地咁樣啊呢個嚇，大家都睇到啦呢個咁樣，即係有冇得拗翻直佢咧？一試下先知啦。咁佢有透明件啦嚇，呢度兩隻眼透明件啦，個顏色都 OK 嘅，係粉紅色咁樣嘅。咁呢個都算 OK 啦。咁或者咧，我將佢成隻 set up 好嘅時候咧，再俾大家睇。咁另一個咧就係嗰個2號啦，我哋轉頭翻嚟再插埋隻2號俾大家睇啊！轉頭翻嚟再睇。好，咁啊，合影騎士1號啊，就 set 好晒，擺咗喺大家面前啦嚇。咁咧就佢有個地台嘅嚇呢個，咁佢就個地台咧就有啲嘢要自己砌嘅嚇。咁呢個譬如呢個結嗰個面罩啦嚇，呢個咁佢有附送埋嘅，就裝飾翻個地台啦。咁就有一啲嘅呢啲好似石頭鋼筋嘅嘢啦嚇，咁呢啲可以自己裝落去嘅嚇。咁就個地台咧，其實做得幾靚嘅，因為咧佢有啲咧就係好似啲金屬地下嘅，即係嗰啲嘅紋路嘅嚇，係做得幾靚幾特別㗎，即係好似嗰啲你有時見到個街邊嗰度都有㗎，啲嗰啲鐵啊咁放喺個地下度嗰啲咁樣嘅，咁佢都有呢個嘅個表達咁樣啦，有少少有啲生鏽咁嘅上咗色咁樣嘅嚇，咁個地台係做得幾靚幾特別嘅呢個。咁就前面有一個咧就係呢個係令面嘅呢個Shadow Rider 啦嚇，咁有個牌仔咁樣樣啦，咁佢有塊膠喎，冇搣到咁解啫嚇。好，咁咧就佢嗰啲手掌嚇就有5對手掌嘅嚇，咁喺個拉打上面嘅呢個就係個放鬆嘅手型啦嚇，呢個咁樣。咁另外就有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咧係即係一個擺有手嘅姿態嘅呢個咁樣嘅嚇，咁樣啦嚇。呢個咧就另外就兩個，呢個變身嘅時候即係嗰個好似個手刀嘅咁個形態啦嚇，呢個咁樣擺啊嚇咁樣。咁另外就呢個咧就係一個應該揸住啲嘢嘅手型嚟嘅呢個，我覺得係嚇咁樣。咁就佢有冇啲道具嗰啲咧？又有嘅。如果你買埋隻2號就有啲道具架撐咁樣可以揸上手咁樣嘅。另外呢個揸拳頭啦，呢個揸拳頭嘅手型啦。咁佢咧就有一對嘅呢個嚇，即係預備你嗰啲個手嗰個位咧，即係呢啲位啊咁樣。如果有時拍斷咗嘅話咧，咁可以有個後備零件替換咁樣啦。呢個咁另外就仲有件衫呢件衫佢都有一件袍俾佢咁樣樣嘅呢個會試一試着上俾大家睇下咁啊。一陣間先做下呢個，咁我有個頭雕啦咁樣。咁另外就佢有啲位咧入邊咧就會有呢張咁樣嘅膠地嘅呢張紙咧咁咧就攝住啲位咁樣樣嘅咁咧其實咧就個目的咧應該就係咧即係譬如呢度咁樣啦佢件衫嘅裏邊咁樣係有啲嗰個素體咧係有啲膠咁攝住隔開件衫咁樣樣嘅。咁呢啲你玩嘅時候就應該掹咗佢嘅咁但係咧佢個用意係咩咧？就係其實咧就係佢件衫咧擺得耐咧，即係驚佢有啲絨啊或者會黐住個素體啊啲咁樣樣嘅。咁以防佢係咁樣樣咁所以咧其實咧就佢呢件衫咧佢嗰個耐咗咧都有機會即係絨啊爆啊呢啲咁樣嘅。咁呢個就其實3個品牌嘅嗰件衫咧都係有同樣嘅呢種毛病咁你玩12寸figure就佢擺得耐咯咁其實你最好擺出嚟咧，俾佢經常唞下氣啊咁樣成嘅咁最好就個溫度控制翻好少少就會好啲咁樣樣即係唔好經常話太過熱同潮濕咧，咁呢啲着衫 figure 咧就係會好少少嘅咁其實咧佢咧都有一個着燈嘅玩意個角呢個位咧，其實咧佢咁樣攣咗少少咧，你可以用個風筒咧吹一吹翻佢軟熟嘅時候咧，即係
咬翻佢，其實個問題都唔算好大嘅呢個嚇。咁佢個頭咧，其實個可以着燈啊，嗰個複眼佢可以着燈，咁幾得意啊！佢個設計咧就嗱，咁樣除咗個頭罩出嚟咧，呢度另外咧就可以拆埋佢個嘴咁樣啊，呢個位嚇，拆埋佢個嘴，呢個樣似唔似蠟筆小新啊？嚇，幾得意幾搞笑。咁其實咧佢咧呢個 figure 咧佢冇個說明書去講俾大家聽好多嘢咁樣㗎，咁啊要大家自己揣摩啦嚇。咁當然大家你睇阿里夫版本有着數嚇，咁可以咧知道佢嗰個玩法啦。嗱，咁其實咧佢呢一個嘅個頭罩件咧，佢呢個而家圓形呢個嘢咧，其實就本身咧就係喺嗰個頭嘅下邊呢個位嘅嚇。咁啊你要咧拎你拎開呢個位咧，咁你先可以見到佢入電嗰個位喺裏邊咁樣嘅嚇。咁佢入電咧就係用呢個我攞電俾大家睇下，大家等一陣間先嚇。好啦，咁其實咧佢入電咧都係好簡單嘅啫，就係咧將呢一個咧就下低呢個位咧，佢有一支嘅螺絲批咧就奉送俾你咁樣嘅。咁轉開個螺絲啦，咁呢度隔離呢個咧就有個開關掣咁樣嘅嚇。轉開螺絲之後咧，咁咧就入2粒嘅呢一個咧係嗰個呢隻電嚇。咁呢隻電咧比較細粒一啲嘅，不過而家好多玩具都會用嘅，就係咧睇睇佢個型號係幾多先嚇。咁佢咧應該咧就係 L 咧就係621嘅621嘅電嚇，要2粒。咁佢1.5 瓦嘅電嘅嚇，咁所以咧就要2粒，咁佢咧先可以着到佢嗰個嗰盞燈啊咁樣。咁其實咧呢個點樣玩咧？咁其實咧佢咧有啲位比較細啲咧，最好有啲嘢幫下手就會好啲啦。咁啊呢個咧着咗去，咁佢咧個燈就會咁樣着咗噶。咁佢咧就都光嘅嚇，咁啊試一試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呢個咧就好簡單啫，咁你咁樣裝翻落去嚇。不過佢呢個頭真係好搞笑，令我諗起蠟筆小新嗰個款嚇咁樣。咁咧跟住咧先裝翻個口呢個位啊，可以嚇咁樣裝翻個口呢個位啦嚇，咁整翻實佢啦。咁跟住咧先至放翻個頭罩落去嘅咁樣。咁咧就嗰隻眼咧而家就發咗光啊咁樣。咁佢咧嗰個都幾光嘅嚇，同埋咧亦都突出到佢複眼裏邊嘅嗰啲結構啊咁樣嘅。咁其實咧係做得幾靚嘅，佢個燈效啊，即係我都覺得係嘅幾中意佢呢個，同埋佢個頭其實都幾靚啊，做得啊咁樣。只不過個角嗰度咧咬咗少少啦，咁其實呢個咁嘅風筒吹吹佢，希望可以即係整翻直佢啦咁樣啦咁樣。咁就佢嗰個嘅呢個位咧，其實咧我幾中意佢個頭嗰個設計，點解咧？其實咧我玩過呢個係第3個啦。咁其實咧佢有陣時咧嗰個衣領位嗰啲咁咧，同埋呢條圍巾咧嗰個夾嘅情況咧比較難夾得好咁樣嘅。咁但係咧佢呢個咧就幾好啦，佢呢個咧就比較咧容易咧去調校呢個位咁樣嘅呢個位。咁佢咧呢個衣領位咧就用咗一個咧咁樣嘅一個設計咧，就係佢可以咁樣喺側邊呢個位咁樣包住咁樣嘅咁樣。咁其實咧就佢比較咧容易咧，你可以如果你覺得嗰個即係好論盡咧嗰個圍巾咧好論盡嘅時候咧，咁其實你可以咧將佢藏咗去個衣領嘅裏邊。咁就其實一般咧應該係個衣領出邊嘅嚇，咁但係咧其實如果你嫌佢好論盡啊或者好複雜好難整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你可以將佢咧藏喺個衣領嘅裏邊咁樣，咁咧跟住先至整翻個頭啊落去咁樣樣啦，咁咧會比較容易啲去調校翻佢嗰個頸巾呢個位咁樣樣，容易啲去做咯。咁就唔使話下下咧，就即係個頭有個波災嚟咧，就成日掹來掹去咧，比較難搞啲嘅嚇。即係其餘嗰2個版本啊，即係呢個 Freezero 同埋呢一個嘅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佢好似咧比較容易啲做呢啲位咯。咁後邊呢啲都 OK 嘅嚇，即係咁易做啲。同埋後邊呢啲紋咧，啲紋路佢都係做得靚啊！即係同埋個頭咧，頭罩都有啲金屬感啊，
你睇到佢咧都有啲金屬色嘅上色咁樣樣。咁就膠嘅頭髮咧，其實我覺得咧都OK 嘅。咁佢喐嘅時候咧就會比較咧點講咧？佢就即係成執咁樣咯嚇。咁就其實睇落去都 OK 嘅，佢都美觀嘅，唔會話同嗰啲毛相差太遠。因為覺得咧 Feesero 嗰個咧，佢就係用啲毛咁樣去整個頭咧，但係整得唔靚啊嚇。咁就咩地冚過好少少嚇，好少少。咁其實佢而家呢個咁樣膠嘅表達咧，我覺得都 OK 㗎，唔係話做得太過差。啊，遠睇都似一執頭髮咁樣樣都 OK 咯嚇。咁就個燈光做得靚嘅。咁就整體嚟講咧，我覺得咧呢一個嘅Virtual Toys 嘅推出呢一個嘅呢個 Shin Kamen Rider 咧，其實咧佢嗰個形態咧都係做得靚嘅嚇，都做得幾好咁樣嘅。咁就嗱，而家呢個時候咧，不如咧我好快咁咧就開埋呢一個嘅嗰個嘅第2號嚇咁樣樣。咁點解而家做？點解唔一次過即係拆開晒咁同大家講咧？其實唔係話想嘥大家時間，不過咧我聽翻大家意見，有啲人都話佢哋好想睇翻即係佢開箱嘅嗰個嘅情況，因為咧有陣時佢哋發覺咧，咦入邊咧原來有啲嘢咧係佢哋嗰啲版本咧可能唔見咗啲嘢啊嚇，咁啊就好想知道件嘢開箱嘅時候咧嗰個情況其實係點樣樣嘅。咁我都好快咁做翻呢個2號嘅開埋俾大家睇咁樣嘅。咁特別咧頭先咧就做1號嘅時候咧就冇睇到佢個地台嗰一 part 㗎。咁啊其實咧佢呢個咧就好簡單咁樣做啦。嗱呢個咧我開埋啦。其實咧呢個我調轉咗，應該係咁樣嘅應該咁先啱咁樣。咁其實咧佢咧嗱呢開頭嗰塊咧就有嗰個嘅 figure 喺裏邊啦，呢個啦即係頭先1號都係咁嘅咁佢咧下邊呢個位咧就有個地台同埋咧有啲架撐嗰啲嘢即係嗰啲嗱呢個咧嗱佢幾特別呢個今次咧佢咧呢一個嘅Virtual Toys 咧佢嘅特別嘅地方，除咗係多咗個地台之外咧。另外佢亦都有一啲嘅武器呢啲，咁就 Medicam 嗰個咧都有一把刀咁嘅嘢嘅，呢個咧佢就係有一支咁嘅杖呢啲，我記憶中咧佢好似咧係搶走咗嗰啲敵人嘅嗰啲武器嚟嘅呢一支咁呢支咧做咗幾靚呢支嘢，呢度咧係邊有個嗰個係一個隻呢個係隻鷹嗰個頭。嗱咁佢真係做得唔馬虎喎，即係佢唔會話求其一嘅嘢咁樣做到咁樣啦。咁呢支棍嗰啲有啲釘位咁樣，咁呢支嘢就係佢呢個版本先有啦。其實佢喺拍攝嗰方面咧，我覺得佢係喺呢個咧有隻眼添啊！呢個好似係一隻好似眼咁嘅嘢，放大啲俾大家睇得咁樣。佢係啲紋路上面嘅嘢嚟嘅，幾特別㗎呢支嘢，佢做得唔馬虎個上色都做得幾靚幾特別咁樣。膠嚟嘅啫，但係都幾有金屬感咁樣啦。佢上咗啲銀色咁樣啦，咁或者就地台呢個地台佢同1號嘅地台有少少唔同喎，呢個又咁樣。咦話嗰啲好似有啲。咦，幾特別喎！呢個地台真係要睇睇啊！我以為佢點解有啲水喺度呢？我以為喂啲 QC 搞唔掂啲濕立立嘅，但係佢幾得意喎呢個。佢呢個咧好似濕咗一笪嘢咁，但係其實乾嘅。佢好似一啲柏油路咁啊，有啲嗰啲紋啦，即係佢地下啲畫嗰啲油嗰啲線啦。咁但係咧，佢呢度有一笪水咁樣嘅嘢喎。呢個幾有心思啊！其實佢兩個地台都做得幾靚嘅嚇。呢個嗱，或者我睇翻頭先1號嗰個地台啊咁樣呢度有一個件，呢個咧呢個應該係俾佢咧封翻呢個位咁樣嘅。佢又做得幾有心思喎！地台呢啲嘢，呢個應該調翻轉過翻嚟呢度嘅，唔好意思啊，呢個我調轉咗嚟真係。咁呢個咧就嗱，你睇翻佢呢個地台都係做得好靚啊！你睇佢啲生鏽鐵上色咁樣樣，
就有啲泥沙啦，有啲沙沙石石嘅嘢咁樣咧。其實佢真係做得唔馬虎喎，呢個佢個地台做得幾好嘅呢個啊。咁亦都係咧，好似我記得其餘咩迪錦同埋 3COO 咧係冇做到個地台，係冇地台嘅，有個 stand 俾你咁樣撐住嘅啫，咁樣咯啊。好，咁咧呢個就因為咧張台唔係好大張嚇，好多嘢啊呢度啊。咁咧就咁呢個開箱咧就咁樣嘅啊。咦幾特別喎呢個？咦佢有一隻咧手咧係咁樣嘅。因為其實咧佢哋係蝗蟲怪人嚟噶嘛啊咁樣。咁呢個咧就係佢個好恐怖嘅手型呢個啊。嗱，所以喺拍市方面咧嗱，其實都可以講講佢嗰啲手掌咧，啲手掌手型嗰啲咁咧，其實咧係做得靚噶啊。佢有啲咧掃咗啲唔同色落去咧，佢有啲舊化嗰種感覺嘅啊呢個啊，佢手型係做得幾靚噶啊，做得唔錯。咁呢個時候不如其實直情睇埋佢嗰個嘅呢個第2號嘅，即係嗰個樣係點樣啦？即係嗰個嘅頭雕啊。咁咧就好嗱，呢個咧睇翻，咦呢個 OK 喎，呢個做得幾靚喎呢個。嗱，佢咧真係咧，佢啲頭雕啲頭髮嗰啲咧係做得好有層次感㗎啊！攞埋呢一個出嚟俾大家睇啊！佢啲頭髮嗰啲層次感咧係做得靚過 Medicam 啊！隻眼嗰啲上色都唔錯，另外啲皮膚咧，另外佢個面嗰啲咧有啲嗰啲少少血管嗰啲佢都有做到㗎，所以其實佢係做得好細緻。嗱呢一個咧都係啦，啊你睇到佢咧個面咧比較立體啲，同埋咧有啲眼袋啊啲咁樣啊，即係呢個眼入邊有啲眼袋啦，啊咁就頭髮啦，佢有啲染髮嘅，啊即係佢有啲啡啡地色咁樣樣啦，啊咁呢個側面睇佢好逼真嘅樣，係嘛？我覺得佢都係做得似嘅呢個嚇，同埋啲眼神咧佢真係掌握得幾好喎呢個。啊，即係有啲點樣講咧？佢嗰個男主角咧係有啲比較咧，嗰個眼咧係啲眼細細單眼皮啊啲咁樣咧，同埋嗰啲眼神做得幾好喎呢個，啊幾逼真啊，做得唔錯嚇。咁Virtual Toys 真係有心機嘅做得，不過呢啲就好多時啲人都覺得佢冇拉神啊或者點樣樣咯。其實呢個我覺得玩玩具嘅唔重要，同埋咧佢咧呢個咧嗱佢嗰個手套你睇到咧，佢係有啲咧點講咧深淺色舊化咁樣咧，佢做得個質感幾好嘅呢個，即係佢唔會有種膠嘅感覺啊，咁就唔錯喎。我其實真係中意2號多啲㗎，咁佢嗰個頭，因為佢頭幾靚啊嘛，佢嗰個頭罩幾特別。呢個睇睇啦，佢嗰個有冇熬咗？呢個睇埋啦嚇，咁樣嚇，咁哦，今次嗱佢呢個好啲啦，呢個就冇話熬咗啊，嗰個頭罩呢個咁樣嚇，佢下半部分喺呢度。哦，佢呢個咁已經係差唔多嗰個設計啊。都係蠟筆小新嗰個樣嚟嘅呢個，咁樣咯。咁呢個佢好合翻埋咁樣，幾靚喎！佢個頭都做得呢個。嗱呢個佢角直翻啲咪好似好啲咯咁樣。咁佢應該都係可以着燈嘅。頭髮短少少咁樣樣嘅呢個咁。咧，中間呢個係唯一顏色啦，佢個頭罩都係有金屬感嘅嚇，有金屬漆嗰個上色嘅，呢個顏色位做得好靚喎呢個 ，OK， 即係就咁個頭做個擺設都 OK 嘅咁樣。好啦，咁轉頭翻嚟咧，我 set 好埋個2號咧，咁1、2號一齊睇晒佢啦，轉頭翻嚟再睇。
好咁啊，蒙面超人第2號嚇都 set 好咗擺喺度啦。咁啊，左手邊呢一個啦嚇，咁佢同1號咧最大個分別就係佢個腰帶嗰個顏色啦。呢個咧就係有啲紅色咁啊，呢個咧1號就白色嘅啊咁樣。咁當然咧，佢嗰個身高亦都係比較高少少啦，咁亦都唔係高太多，半個人頭到嘅啫嚇。咁就2號第2號同1號最大嗰個區別咧，就佢嗰個件衫側邊呢度又會多一條銀色嘅間啦咁樣呢個，咁佢就 OK 啦。佢嗰個銀色間呢個個闊度就唔會話好闊啊咁樣，成啱啱好㗎，我都覺得啊。咁就2號嗰個形態咧，我都覺得係做得靚嘅咁樣。咁同埋咧佢嗰個嘅 parts 嗰方面咧，嗱佢2號係比1號更加豐富㗎嚇。喺手掌方面咧，佢有1、2、3、4、5、6對手掌，咁啊加埋佢呢個拳頭咧就有7對嘅7對手掌啊嚇，即係而家呢度咁樣7對啦。另外仲多咗一隻呢一個咁樣嘅怪人嘅手掌啊，呢個怪人手掌啦咁樣。咁就另外就多支杖啊，呢支嘢啦啊咁樣，呢個講過啦。另外就一樣有螺絲批一支啊，另外呢個咧就替換佢嗰個腰帶個位置嘅呢個啊，咁佢可以轉翻風車形態啦，同埋sorry啊，轉翻風車形態，同埋呢一個咧係嗰個嘅呢一個應該係嗰個沙灘幫標誌嚟啊呢個。好，咁咧就另外就呢一個嘢啦，嗱咁呢個咧就係頭先嗰個地台咧就封翻佢呢個柱位嘅呢個地方啊，呢個位啦。咁其實咧我唔知道1號嗰個地台咧佢都係有個柱位咁樣嘅，但係咧我就唔發覺佢有呢一塊嘢啊咁樣嘅。咁希望我唔係缺咗件啦嚇，咁啊希望都有買咗嘅師兄可以即係話俾我聽，咦呢個都有嘅，其實咁樣可能我少咗塊嘢咁樣嚇，呢個就唔好意思啊，因為其實我都開箱都講過話，有啲朋友話咦好似想睇翻啲嘢，有冇少咗啲嘢咁樣嘅。咁如果我呢個係少咗嘅話咧，咁我呢度講翻俾大家聽下，冇乜所謂咁，你可以問翻廠家攞翻都 OK 噶呢個。咁就另外佢有一包呢啲替換嘅嗰啲手掌嘅，即係嗰個波災位啦，預備斷咗嘅時候可以替換啦嚇咁樣。咁另外當然有個頭雕啦嚇，咁亦都有咧一件袍啊呢個有件袍嘅啊咁樣。好啦，咁咧就試下啦，着咗個燈效俾大家睇下呢個2號啊嚇，2號嗰個燈效咧，佢就個燈光好似冇咁光嘅嚇，咁其實我都幾中意佢呢一個嘅設計啦，即係唔使話成個頭就掹翻個波災嗰個位咁樣拆出嚟咁樣嘅，呢個好方便啊呢個嚇，咁咧其實用手都可以着到嘅，着咗之後咧就咁樣嚇咁樣。咁啊點樣嘅咧？佢咁啊整翻落去啦呢個嚇，咁咧就跟住砌翻個嘴啊。咁我覺得佢方便嘅原因咧，就係佢唔使成日搞個波災嗰個位啊，即係嗰個波災位你掹個頭出嚟嘅時候咧，其實會好難除咁樣嘅嚇。咁一隻眼就着咗燈啦，咁咧就而家熒光幕睇就好似幾光咁樣，其實我自己肉眼睇就唔係好光咁樣嘅。咁佢咧都係好做得咧，就係個光度啱啱好啦。就睇翻佢嗰啲複眼嘅嗰個一格格嗰啲紋咧，都幾好嘅呢個嚇咁樣嚇。換電嗰位都係一樣啦嚇，同1號係一樣嘅。咁同埋嗰個用嗰個電嗰個型號都係一樣咁樣。咁就呢個2號我試下轉個圈俾大家睇下咁樣。咁就OK 嘅嚇，佢嗰個形態啊，各方面啊呢啲咁都做得 OK 嘅。咁後面呢個做短頭髮啦，咁都即係冇乜好特別好差嘅嘢。咁同埋咧，佢嗰個呢個心口呢件裝甲咧，佢就同 Medicam 同 VCO 嗰個咧有少少唔同啦。咁側邊呢啲有啲釘位咁樣樣嘅嚇，啲裝甲啊。釘位，同埋我都幾中意佢呢個心口呢件裝甲咧，同件衫咧都幾貼服嘅，即係就唔會話好似有啲好似甩得出嚟嗰種感覺咁樣樣嘅。呢個2號，2號唔錯，個外形做得幾好嚇，好似比1號更加優勝嚇。咁就1
號好多時有種感覺，跟住拍埋2號咧就好似變咗好似啲肥地地嘅感覺啊！呢個咁呢度我就試下咧着埋個1號嗰盞燈啊！其實佢因為佢咁方便咧，我先至做㗎咋。如果佢咧比較麻煩拆嘅話咧，咁我就唔做啊。咁所以佢個燈效呢一個咧個設計，我覺得都係 OK 嘅啊。但係就記得笠翻呢個小新頭落去嘅時候咧，笠翻正嗰個圓咕碌呢個位咧，咁佢先實嘅，唔係個頭有機會咧跌落嚟咁樣嘅。咁但係其實佢好好㗎呢個，佢其實整咗佢之後咧就都實正嘅，唔會話鬆病病咁樣咯啊。咁呢個就佢呢個口罩呢個位咧，咁其實咧就有少量嘅可以調校佢低少少，你都可以嘅。咁就可以個口罩可以縮翻埋或者拉翻長啊，咁嗰個形態都係可以玩到嘅。咁但係就好輕微嘅啫嚇。好，咁啊，着埋燈啊呢兩個啊咁樣，一個隻眼係紅色，一個隻眼係粉紅色咁樣樣啦。咁呢個就Feasible 都可以玩到燈效嘅。不過我覺得呢個呢一個嘅 Virtual Toys 咧，我覺得佢嗰個燈光都係做得唔錯，好似比 Feasible 仲好少少嚇呢個嚇。咁即係嗰個光度同埋睇翻佢反射出嚟嗰幅眼嗰個咧，都係反射得幾好嘅呢個嚇，即係唔錯啊呢個。擺近啲俾大家睇下嚇。咁同埋咧，本身啲電咧，我即係玩過下咧，放咗啲電出嚟之後咧，佢嗰個光度唔會好強咧，咁其實咧更加之好啊嗰個效果。好啦，咁啊轉頭翻嚟咧講一講你嗰啲關節可動啊，轉頭翻嚟再睇。好，咁咧就3款嘅蒙面超人1號嚇，咁就係 Shin Kamen Rider 嚟㗎嚇，咁啊擺晒喺大家面前啦。中間呢一個咧就係 Virtual Toys 嘅嚇，就係今次我哋介紹嘅呢一款嘅蒙面超人啦。左手邊呢一個咧就係 Feasible 嘅新蒙面超人1號嚇，咁另外右手邊呢個咧就係 Medicom 嘅蒙面超人新1號嚇，新蒙面超人1號嚇咁樣。咁咧就公平起見啦，咁我都幫佢哋換翻晒同一個嘅手型啦，都係一個鬆弛手嘅手型啊咁樣嘅。咁一擺埋去嘅時候咧，我都發覺到都幾有趣嘅啲地方，就係其實咧佢哋雖然都係同一個主題，但係咧做出嚟嘅嘢咧真係好唔同噶嚇。咁首先咧睇翻個身形方面啦，咁其實咧 Medicom 呢個咧係最瘦削嘅嚇，咁比較瀟灑一啲嚇。而最健碩嘅咧就係呢個 Virtual Toys 嘅呢一個啦。如果你比較中意一啲嘅肌肉勁嘅感覺嘅咧，就會咧比較喜歡 Virtual Toys 呢個嘅。咁中間嘅咧就係呢個 Feasible 啦，即係我講個身形嚟到計下咁樣。咁同埋咧，你睇到佢咧，譬如話一啲上半身同下半身嘅安排咧，嗱，譬如咧Medicom 呢一個咧，佢嗰個嘅上下半身嘅嗰個嘅比例咧，咁佢咧嗰個係比較接近啲嘅，即係佢譬如你見到佢呢啲位咧，腰帶以下去到即係 JJ 啲位咧係做得比較細少啲嘅，而呢一個咧 Virtual Toys 呢個咧佢做得咧比較闊大一啲嘅啊，咁呢個咧Feasible 呢個咧就喺中間咯，但係都係做得比較闊大一啲，咁咧就形成咗一樣嘢咧，就係佢哋嗰個嘅個身形啊，你會感覺上咧係比較咧係呢一個咧 Medicom 呢個咧係比較高挑同埋咧比較瘦身啲嘅，而呢一個咧你就會覺得佢上身咧好似窄啲咁樣，佢留咗好多空間咧俾個下身去做。咁同埋加上一樣嘢就係話咧，你會睇到咧 Virtual Toys 咧同埋呢個 Feasible 咧，佢係做得佢哋咧嗰個手腳嗰啲咧做得比較粗啲嘅，比較粗大啲，比 Medicom 呢個位置粗嚇。Virtual Toys 嘅話更加明顯啊，咁所以咧你會覺得咧好似比較肥大啲、肥壯啲嘅，而Medicom 呢一個咧係特別做得燒傷一啲嘅嗱，咁我打側俾大家睇咧，大家都可以睇到嗰個分別嘅嚇。咁呢個咧就係 Virtual Toys 同埋Medicom 嘅嗰個對比啦。你會睇到咧佢個身體咧嗱，呢一個咧Medicom呢個咧佢個身體咧係比較咧瘦身啲噶。你睇到咧佢個胸肌呢啲咧比較平啲啦。個背脊呢啲位都係平翻啲咁樣嘅，個 pat pat 呢啲咧冇咁多啊做得嚇，咁所以成件嘢咧都係比較 slim 啲嘅。但係咧 Virtual Toys 呢個咧會睇到咧好大隻嚇，佢嗰個胸肌呢個位咧好大件係嘛，胸肌呢個位好大件啦。咁咧就佢嗰個嘅 pat pat 呢啲位咧都係做得比較突出啲咁樣嘅，成個身呢個身體呢個咧都比較肥大啲、肥厚一啲嘅。
咁另外你睇到隻手呢啲位咧，咁佢都係做得比較粗大啲啦。膊頭呢啲位咧 Medicam 呢個咧都係比較細啲嘅。咁呢啲係好明顯睇到嘅。咁就至於 FeelZero 嗰個咧，嗱，因為而家咁揸咧有啲難度啊，咁所以咧我都要咁樣嚇。咁咧嗱 FeelZero 呢一個咧，其實咧就係兩者之間啊，我覺得嚇。咁佢咧個身體都係傾向咧，都係比較肥壯啲、肥厚啲嘅。咁佢胸肌咧比較突出啲咁樣嘅。或者呢個我就咁樣啦嚇，用翻 Medicam 嚟到對比啦，因為咧 Medicam 嗰個係最瘦身嘅嚇，咁樣。咁呢個大家嗱可以睇到啦，呢個拎開佢嗰個嘅個絲巾咧，咁大家咧都可以睇到佢嗰個胸甲個安排咧。咁其實咧Medicam 嗰個咧係做得比較平啲嚇，冇咁肥壯咁樣樣嘅嚇。咁而其餘嗰兩個咧 Virtual Toys 同埋呢一個 FeelZero 咧，佢哋做翻咧都係比較咧個胸甲咧比較大嚿啲咁樣樣嘅嚇。咁你正面睇你都會睇到呢一個特質嘅啊，呢個特色。咁啊Medicam 呢個咧好似平啲啦，呢件嘢咧佢做翻大件啲嘅嚇咁樣樣。咁就呢個位咧就收翻落嚟，呢兩件做翻細啲咧。呢個位咧係個身體咧比較窄啲，向上面大下面窄咁樣嘅。但係咧睇到 FeelZero 呢啲咧，佢比較咧一直落咁樣嘅，好似冇乜腰咁樣嘅呢啲位嚇。咁所以咧睇落去咧，佢哋咧都係咧，同埋 Virtual Toys 呢個都係噶，做得咧比較咧係屬於比較肥壯啲咁嘅感覺嚇。咁所以咧就冇咁瀟灑嘅，冇呢個 Medicam 嗰個。咁另外咧就亦都可以留意翻咧，其實咧佢嗰個嘅中間腰帶呢個安排咧都有啲唔同嘅。嗱 Medicam 呢個咧，佢嗰個腰帶呢個位咧，佢咧係做得咧即係比較大嚿啲、突出啲嘅。而呢一個咧 Virtual Toys 同埋呢個 FeelZero 咧，佢做翻咧窄細一啲嘅即係好似係銀色呢一嚿嘢呢個欖形呢個位啊咁樣。咁你去睇翻呢個都係㗎。呢個咁樣對比你都睇翻啦嚇，呢個唔知我上次FeelZero 同 Medicam 嗰個咧有冇一個對比啦？咁呢個有啲咩特別咧？其實咧就佢嗰個腰帶咧呢個位咧做翻大嚿啲嘅時候咧，同個身體個比例咧係做翻咧嗰個比較大啲啊個比例，即係個腰帶大個身體細咧，咁樣做翻比較突出啲個腰帶咁樣樣嘅嚇。咁所以咧呢啲咧你會覺得咧好似個腰帶冇咁突出嘅嚇。同個身體，因為個身體大啊，個腰帶呢個位細咧，咁所以咧佢哋咧做翻咧係冇咁突出到個腰帶嗰個特色嘅，咁所以咧睇落去咧就Medicam 呢個腰帶呢個位大啲咁樣樣嚇。咁另外啦，好啦，嗰個裝甲個安排咧，嗱其實咧 Virtual Toys 呢個咧，佢嗰個呢件胸甲咧，佢做嗰個位咧做得咧比較馬虎少少嘅，咁佢咧呢啲位咧好似有啲分開，就唔係連咗一件衫度嘅。咁啊呢啲位啦，睇到，同埋咧佢後邊望咧望到佢前面呢個尖端位咁樣啄咗出嚟嘅，我覺得呢個位做得比較奇怪少少啦。咁而Medicam呢一個咧，咁佢咧就做得好少少嘅，嗰件胸甲咧同件衫咧就做得比較貼啲嚇，呢啲位做翻咧貼少少嘅，亦都冇頭先嗰個問題，都有少少嚇嗰個胸甲有啲有少少慘出嚟，但係就冇咁誇張咁樣樣咯。咁大家可以對比下。呢個位咁樣，咁就都有少少啦。同埋咧，佢側邊呢啲位咧，呢件裝甲呢啲位咧，佢有一啲嘅呢啲一忽忽嘅一粒粒嘅嗰啲裝甲嗰啲位咧，都係冇咁貼住件衫咁樣樣嘅，即係呢啲位比較咧鬆開啲咁樣樣嘅呢啲位，比較咧呢個位咧比較有條罅比較大啲，而呢啲位咧 Medicam嗰個咧做得好少少嘅，貼翻件衫多啲嘅嚇。咁所以咧就感覺上咧嗰個質素咧都係 Medicam 呢個比較好少少咁樣嘅，同埋成個外形嗰個設計咧，咁就嗱，譬如佢呢啲位咧好得意嘅喎，佢呢個胸甲咧 FeelZero 同埋佢咧都係做得好貼嗰個下巴嗰個位咁樣樣噶，呢度已經冇乜虛位咁樣樣啦，得條絲巾位嘅啫。但係咧 Medicam 呢個咧佢係做翻咧呢啲有啲衫嘅位仲喺度咁樣樣噶，咁所以咧形成佢咧嗰個胸甲咧好似做翻好似細件咗啲咁樣樣，咁就呢個位咧睇落好似舒服啲咯嚇咁樣樣。
好啦，咁就另外啦，咁咧就個頭啦，我哋睇下佢個頭咧。咁其實咧上次 FeelZero 同呢個 Medicam 我都講過嘅，佢隻眼咧其實咧有少少唔同嘅嚇。咁咧就呢一個咧做翻細隻啲啦，嗰個形狀啊各方面咧比較跟足個設定比較多啲咧。但係咧睇到 Virtual Toys 同埋呢個 FeelZero 佢隻眼做翻大啲嘅嚇，同埋咧嗰個眼咧嗰個擺位咧都有少少唔同嘅嚇。咁所以咧就而呢一個嘅Virtual Toys 啦，今次呢一個咧，佢係比較咧偏紅色多啲嘅嚇，就唔似FeelZero 同 Medicam 嗰兩個咧比較咧係粉紅色多啲嘅。呢個咧直情係一個有少少鮮紅色嘅嚇，咁呢同個設定咧都係有啲分別咁樣嘅。但係咧個頭嘅嗰個設計咧，如果你講做得細緻嘅話咧，我就覺得咧Medicam 嗰個咧比較細緻少少嘅，因為咧佢嗰個嘅中間呢啲位有啲寶石嗰啲咧，咁佢都咧有少少透明咁樣嘅，透明有啲閃動咁樣嘅。咁佢咧就最同呢兩個唔同嘅咧，同呢個 FeelZero 同Virtual Toys 唔同嘅咧，佢隻眼就唔可以着燈嘅嚇。但係我中意佢隻眼嗰個形狀同埋嗰個顏色啊啲咁樣咧，咁佢係做得幾好嘅。同埋佢個頭罩咧都係有啲金屬嘅感覺嘅嗰個上色咁樣。咁 Virtual Toys 嗰個咧都係一樣嚇，都係個頭罩咧。都係有一個嘅嗱，呢個因為我冇用過地台啊，所以咧我用埲牆嚟到頂一頂住佢哋就會好少少咯，唔使佢哋咁易跌到周圍都即係向前跌咁樣樣啦嚇咁樣。咁咧嗱呢個咁咧嗱咁佢咧都有個透明件嘅，都係綠色咁樣，但係就冇嗰粒寶石咁有啲閃亮嘅感覺啦。咁但係咧佢同Medicam 都一樣，佢係咧有一啲嘅金屬嘅塗裝咁樣樣嘅，頭盔都有啲金屬感咁樣嚇。咁所以咧就都 OK 㗎，我覺得佢個頭罩都可以啦。咁當然佢最大唔同，佢係用咗一個膠頭髮啦。其實佢呢個膠頭髮個形狀咧，我都覺得都 OK 嘅嚇，都唔係話做得太過差啦嚇。咁反而咧佢就咧咁呢個Medicam 就用啲毛毛嘅頭髮啦。咁另外咧咁其實 Virtual Toys 呢個膠嘅頭髮咧就做得好過 FeelZero佢呢一執嘅頭髮啦，我覺得反而嚇，因為佢個頭髮都係做到一個長地撒開嘅，即係嗰種感覺咯。咁同埋咧，你睇到FeelZero 嗰個頭罩咧比較膠嘅感覺咧強烈啲嘅，就咁黑色一個反光嘅膠嚟嘅，冇上色嘅，咁就都唔似得Virtual Toys 同埋Medicam 啦。咁所以咧就都試下翻下佢哋個燈效啦。咁就呢一個就係Virtual Toys 啦。咁佢就比較容易啲着嘅。咁你着咗燈咧就係呢個效果啦。我幾中意佢個頭嘅呢個着燈嘅方法啦，即係唔使擘開個頭嚟着燈咧，我覺得都幾好嘅呢一個嚇咁樣。咁就等我整好啲先，即係始終驚佢跌啊。咁擺翻好少少啦，咁咧跟住咧呢個不過咧難免 outflow 啦，我有時前有時後，而FeelZero呢個咧就要擘開個頭嚟到着燈咁樣嘅，咁啊的確係比較麻煩啲啊，所以而家你見到我整咧我都係有少少好似麻煩少少啦，係咁樣啦。好，咁咧呢度咧着咗燈佢，咁啊大家可以對比下呢一個嘅FeelZero同埋呢一個嘅 Virtual Toys 啊，咁咧着咗燈之後咧，佢就咧就偏紅色嘅，但係好過癮喎，因為咧嗰個 Virtual Toys 咧着咗燈之後咧就粉紅色多啲，因為頭先我話佢偏紅色噶嘛，大家咧佢着咗燈之後咧佢就粉紅色多啲嘅，而反而咧 FeelZero 嗰個咧頭先就粉紅色，而家着咗燈咧就偏紅色多啲嘅嚇。但係咧嗰個光咧做得好咧，其實咧就 FeelZero 呢個好少少嘅，因為佢成個咧好均勻嚇，即係個光咧唔會話有啲地方暗啲，有啲地方光啲咁樣樣嘅嚇，即係個光源嗰方面。而呢個嘅Virtual Toys 咧，你會睇到佢個光咧做得咧冇咁均勻嘅，有啲地方好光，有啲地方冇咁光，但係咧就都一樣突出到佢裏邊嗰啲一格格嗰啲紋路啊咁樣嘅嚇。咁啊兩個好唔同，其實我就覺得咧FeelZero嗰個係做得好啲嘅嚇，但係如果佢個顏色唔係咁樣咧，都係粉紅色多啲咧，就
就會好啲。呢個 Virtual Toys 呢個咧個顏色就好啲，但係咧佢嗰個光個光源咧比較分佈得冇咁平均咧，呢度又差咗少少咁樣啊。咁所以咧就嗱，你唔好諗住咧就哇有着燈喎，一定係好好啦咁樣。咁其實咧好坦白講，我而家調翻轉，我反而中意佢唔着燈，好似 Medicom 呢個咁樣。佢嗰隻眼咧做翻嗰個透明啊，個顏色啊嗰啲咁樣咧，咁佢又呢個係做得幾好噶，我覺得Medicom 呢一個啊，咁所以咧就我諗大家都會覺得我有啲偏心啊，可能就點解你中意Medicom多啲啊？乜都讚佢好咁樣，冇理由着燈好過唔着燈嘅喎。咁但係呢個 case 的確係，我覺得反而唔着燈咧係佢做得比較好少少啊。咁另外咧就或者講少少可動啊，咁嗱其實咧咁佢哋啲可動咧，大家咧都唔算做得好出色㗎啦，即係呢啲12寸 figure 嚟計咧。咁但係咧佢呢個咧就嗱，譬如佢隻腳呢個咧，嗱Medicom隻腳可以屈到咁多啦。嗱，卒之就跌啦，拜，唔緊要，由佢啦。咁咧，跟住咧呢一個咧隻腳咧就屈到咁樣呢個。咁咧就唔夠Medicom嗰個好嘅，你留意下個角度你就會睇到啦，係嘛？佢呢個位咧個 angle 係細啲嘅，而呢一個嘅呢一個 Virtual Toys 嗰個咧係比較闊啲啊呢個位嚇。咁另外咧就睇埋呢一個嘅呢個甩咗個角添，咁咧跟住咧呢個咧試下接埋佢呢個啦，咁其實咧佢咧呢一個咧。就 FreeZero 咧係最差嘅嚇，反而 Virtual Toys 就好佢少少啦。咁所以咧三個對比之下咧，Medicom 嗰個咧其實佢嗰個活動關節嗰個幅度咧都係好過FreeZero 同埋呢一個嘅Virtual Toys 嘅。咁其實隻腳咧咁樣擘開咧，你都可以睇到㗎嚇。其實你唔可以就咁一個關節去睇喎。其實咧我係已經全部試過晒咧，咁我覺得咧係絕對可以講咧係Medicom嗰個咧嗰個嘅活動嘅幅度咧係比起咧Virtual Toys 同埋呢個 FreeZero 為之好嘅。咁你睇到佢隻腳呢個擘開嗱，你睇到啦，佢咧係闊過佢哋好多嘅可以呢個好似我上次講 FreeZero 同埋呢個 Medicom 嘅時候我都講過㗎咁樣樣。咁就呢個就礙於佢件衫嗰個同個素體嘅嗰個配合啦，所以咧呢個咧喺呢個可動性方面咧Medicom呢個咧絕對係比較優勝嘅。同埋如果大家你都係好似我咁有齊晒呢幾個 figure 嘅話咧，你都可以試到一樣嘢，就係話你試下將隻腳打後嚟到擺咁咧 Medicom呢個咧可以去到咁多，隻腳可以去到咁多。但係咧 Virtual Toys 呢個咧係得咁多嘅啫。咁你睇到係相差好遠將個身擺翻正先，你睇到相差好遠啦。咁另外FreeZero 嗰個又如何咧？FreeZero 嗰個咧就咁樣，向後咧係仲更加差嘅，真係冇乜嘅。隻腳向後係冇乜嘅，反而 Virtual Toys 都好過佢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今次介紹嘅呢個 Virtual Toys 咧，我覺得咧佢嘅呢一個今次呢個 figure 咧，其實咧係有好多地方做得唔錯㗎。嗱，我特別咧欣賞佢一樣嘢，就係話佢呢件衫嘅嗰個質地咧，佢係做得好挺好靚㗎。呢啲後邊呢啲位咧，你睇到咧，佢係做得好挺好靚嘅件衫咁樣樣。但係只不過咧，佢個身形咧同嗰個嘅素體咧，佢係做得比較大嚿啲、肥大啲咁樣樣嘅。咁佢件衫咧，我懷疑咧，其實佢可能比起Medicom 呢個仲要好喎。你睇下 Medicom 嗰個咧，啲巢紋比較犀利嘅但係其實佢件衫咧，因為要做翻啲鬆動位俾佢啲關節喐動咧，所以咧我唔知佢係咪故意咁樣咧，佢啲巢紋比較犀利一啲㗎，即係佢嗰啲鬆動位比較多啲，就反而咧就冇 Virtual Toys 呢個咧咁挺㗎即係你留意下件衫嗰啲巢紋咧，你都會知道睇到啦。嗱，譬如佢 pat 呢啲位睇到咧佢冇乜巢紋咁樣樣㗎，件衫係比較挺啲。咁但係咧Medicom呢個咧啲巢紋比較多啲㗎，同埋咧嗰個質料上面咧
我都覺得咧 Virtual Toys 呢件衫咧，可能咧佢 keep 嗰個時間咧，可以比起咧FeeZero 同埋呢一個嘅Medicam 咧，係應該可以比較 keep 得比較長啲嘅。佢呢個嚇個耐久性應該比較好啲咁樣。但係好可惜咧，佢嗰個外形咧，我唔係咁中意啊！我中意比較佢做翻溜溜瘦瘦啊，個身形比例做翻好少少咁樣咯。咁所以咧就我會比較喜歡Medicam 呢個多啲咁樣嘅。咁就冇啦。大致上我想講嘅都多。咁但係佢呢啲有少少唔同嘅嚇，佢啲手呢個咧嗱，譬如呢個咧。Medicam 同埋 FeeZero 咧都係多咗呢一個位嘅即係多咗呢一忽咁樣嘅嘢嘅咁樣都係有嘅。咁但係咧就Virtual Toys 嗰個咧，佢呢個隻手套呢個位咧就冇嘅，做得比較瀟灑啲就冇咗嗰啲嘢嘅。咁同埋我都中意佢嗰個上色咧，佢係做得比較靚啲嘅。佢隻腳個 boot 同埋隻手套嗰個咧都係做得咧個層次感比較好啲，同埋隻綠色都幾靚嘅，我覺得咁其實咧佢呢啲位咧係可以拆落嚟俾呢兩隻使用都得嘅但係佢呢個位就會闊啲咁樣拆落嚟俾佢用都得。咁但係咧手型就唔得啦。手型咧 FeeZero 同埋呢一個嘅手型咧係可以互換嘅大家可以互換嚟用嘅。呢個手套呢個咧就3個都可以互換嚟擠，但係只不過咧佢有啲咧會闊啲譬如你將 FeeZero 呢個擺嚟呢度當然都得啦，但係就會闊啲嘅咁因為佢哋啲手我都講過啦，手同腳咧比較粗啲嘛，可以嘅。但係咧呢兩個 FeeZero 同埋呢個 Virtual Toys 咧，佢啲手掌咧係可以互換使用都得嘅，佢哋同一個大細嘅波災嚟嘅，咁所以咧都可以咁樣去互換嚟到玩咁樣噶。咁所以咧就呢個大家都可以留意啦因為其實大家都知好中意將啲玩具溝來溝去咁我嚟玩咁樣嘅咁我發現咗佢哋呢樣嘢啦。咁咧就另外都會一陣間都會試下佢哋嗰啲嘅 pass 咧，可唔可以互換攞嚟用啦？咁咧嗱，轉頭翻嚟我哋睇埋隻2號先到最後再講下啲 pass 同埋件褸嗰啲咁啦。咁同埋可唔可以講埋架電單車嗰度啦？咁轉頭翻嚟再睇啊！好啦，咁未講2號之前咧，補充翻先，好重要嘅嘢未講下。咁咧就其實佢個頭雕其實好多人咧應該都想睇呢個嘅咁咧就喺左手邊呢一個咧就係 Virtual Toys 嘅嗰個頭雕啦咁樣。咁另外咧右手邊呢個咧就係 Medicam 嘅嗰個頭雕啦。咁你會睇到咧真係相差好遠嘅。Virtual Toys 咧喺出呢個頭雕方面咧，其實咧佢哋的確係有一手嘅咁佢嗰個頭咧嗰個嘅上色咧係做得嗰個層次咧係細緻好多嘅咁你呢個右手邊呢個 Medicam 呢個咧，始終都好似有啲好卡通嘅感覺或者個上色做得比較單薄少少咯咁就個層次豐富咧，反而真係呢一個佢個頭真係好有真人 feel 嘅但係啲頭髮嗰啲做得好靚啦，我都提過咁你睇到咧係好細緻呢啲位咁樣咁你睇到係相差好遠嘅。咁Virtual Toys 嗰個頭雕能唔能夠擺上 Medicam 嗰個無面超人度用咧？咁個答案咧係唔得嘅咁咧就除非你喺嗰啲災位嗰度動手腳啦，因為咧其實你會睇到一樣嘢就係話佢嗰個嘅波災咧呢個嘢咧係大嚿好多嘅咁咧就擺唔到落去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差得好遠咁呢個咁或者擺近啲俾大家睇下啦咁如果你講我喜歡，我真係喜歡 Virtual Toys 呢個頭雕啦因為真係做得好靚好細緻嘅。你睇到有啲鬚根嗰啲咧上色嗰啲咁咧都好逼真嘅。佢呢個頭雕咁樣做得唔錯，呢個真係做得好好呢個其實佢呢個價錢咧，我覺得買個頭雕都好值嘅好啦，咁轉頭翻嚟再睇埋隻2號啦。轉頭翻嚟再睇。
好啦，咁咧就新蒙面超人嘅第2號嚇，中間嘅 Virtual Toys， 左手邊嘅係 FeelZero， 右手邊嘅係 Medicom 啦，咁樣。咁就頭先一啲嘅論點咧，我講過嘅嗰個1號咧，其實都差唔多喺2號都係相同有出現嘅嚇。譬如佢嗰個外形嗰方面啊，咁啊即係 Medicom 呢個比較佔優一啲啦嚇，同埋佢做得比較纖瘦一啲，手有腳有啊，咁個身體做得比較 slim 啲啊呢啲咧，咁呢啲我唔重複啦，咁我就講翻個重點啦。咁咧就嗱，其實咧都可以睇到嘅2號呢一個咧，其實咧就冇1號嗰個分野咁大嘅。咁其實咧3個都做得好平均嚇，都做得 OK 靚嘅。咁就要講嘅就係話啊，呢個佢個絲巾啦嚇。咁咧其實咧就好多人都話點解唔用鐵線啊 Medicom 呢個咧？咁其實咧而家玩埋 Virtual Toys 咧，咁我就真正覺得咧，其實冇鐵線係比較好一啲嘅，因為咧。比較啦，譬如好似 Virtual Toys 呢個咧，佢用鐵線嘅時候，佢呢一個咧做得唔係咁好咧，咁佢就好似好大塊嘢咁喺個心口前面咁樣咧，其實咧都幾難做到一個靚嘅造型嘅嚇。同埋咧，佢因為呢塊嘢做得比較大塊嘅時候咧，有少少遮咗佢個身體咁樣咧，咁令到咧好似佢嗰個好似心口啲嘢好論盡遮住啊咁樣，反而咧個外形係冇咁靚咁樣噶。咁所以咧呢一個其實佢有少少又透視咁樣咧，睇翻佢個身體後邊呢個裝甲咧，其實咧令到佢咧嗰個嘅身體咧比較咧係點樣講咧，做翻突出啲啦，咁容易睇到佢個身後邊嘅呢啲裝甲嗰啲咁咧，咁會比較舒服一啲嘅，同埋個布質嘅感覺比較強啲。呢啲咧太過硬我覺得嚇，同埋咧比較難造型啊。其實如果係咁嘅咧，不如佢兩塊嘢就咁由佢揼喺度，咁佢自己中意點就點咁樣，就反而仲好啲嚇。咁所以FeelZero都有呢個問題㗎嚇。咁但係佢呢個咧就做得好少少，我覺得個鐵線位嗰啲咧好少少，容易啲做到個造型咧，係唔會話遮得前面塊嗰個裝甲位咧遮得咁多，咁所以咧都好少少。Virtual Toys 呢個咧做得比較差啲咯，我覺得。咁另外咧就佢嗰個頭嗰隻眼嚇，譬如咧呢一個 Medicom 咧，咁其實我上次做嘅時候佢未有少少中咗 set 咁樣嘅嚇，入邊有啲嘢。咁但係其實咧咁睇咧，嗱唔着燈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咧 Medicom 呢個比較好少少嘅，嗰個透明度咧嗰隻眼咧都係做得咧比較理想一啲嘅。咁或者咧我拆咗個鏡頭出嚟俾大家睇下，大家睇下咧，嗱咁佢有啲透明嘅感覺啊。入邊嗰啲一格格嗰啲位咧睇得好清楚嘅。嗱 Virtual Toys 呢個咧佢做得比較暗淡啲嘅，唔着燈嘅時候咁嗰啲一格格咧做得冇咁明顯嘅。咁另外咧呢一個咧就係FeelZero啦，FeelZero 隻眼都做得唔錯嘅我特別欣賞佢咧，佢唔着燈咧隻眼都有一個好似有少少光亮嘅效果啊咁樣嘅。咁個顏色都做得唔錯㗎，FeelZero呢個都幾好嘅。咁另外咧就佢頭上面嗰個角咧，Medicom 咧係做得咧比較幼細啲嘅，比較幼身啲嘅。而呢一個咧 Virtual Toys 同埋呢個 FeelZero咧係做得比較粗大少少嘅。呢個應該或者我 set 翻好個鏡頭嘅時候再俾大家睇下咧，大家就會睇得清楚啲㗎啦。咁樣我 set 翻好個鏡先嚇。咁咧就即係玩落去仔細睇嘅時候咧，就其實睇到好多嘢，唔同嘅廠牌咧，佢哋做出嚟嘅嘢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咁所以咧嗱，大家睇到啦嗰個角咁咧 Medicom 嗰個咧係做得咧比較咧係幼細啲嘅，而 Virtual Toys 嗰個咧係粗身啲嘅嗰個咁樣咯。咁其實幼啲粗啲有咩唔同啊？咁其實咧就會係咧比較細緻啲嗰個感覺。呢個或者我擺翻喺前面，大家就會睇得清楚啲啦。即係希望可以係咁大家可以睇得清楚啲啦。呢個咁樣，咁就打直擺啦。如果咁樣擺得唔好咧，就三個一齊跌嘅啦。咁樣，咁大家都可以睇翻佢個側面咧，咁樣就睇到佢個身體咧嗰個嘅厚度啦。咁呢個咧就以呢個 Virtual Toys 係最厚啦。呢個咧就第二啦。
而最瘦身呢個咧就係Medicam 呢一個啦。同埋你都會睇到佢條頸嗰啲咧，會睇到啲肉啊啲多啲咁樣啦。咁所以呢個咧都係做得好啲，因為跟翻嗰個套電影裏邊見到咧，都係嗰條頸你會睇到啲肉啊嗰啲咁多啲嘅咁樣。咁就三個都用膠頭髮㗎，呢個就冇咩唔同。咁就好啦，咁就另外咧啲腳嗰啲咯，啲腳嗰啲，譬如嗰啲腳啲 boot 啦，呢個咧 Medicam 咧就軟身嘅，軟腍腍嘅，同埋啲扣上翻色啦。咁就但係咧呢個 Virtual Toys 咧都有上色都有上色，但係咧佢嗰個咧就比較硬身啲嘅，個 boot 呢啲位比較硬身啲嘅，同埋佢都上色幾細緻啊，有啲咁嘅拉鏈位佢都有上色嘅。咁都做得好仔細精細嘅，我特別欣賞佢嗰個手套同埋個 boot 啦。咁另外當然啦，佢呢啲拍攝呢啲做得好好嘅隻手呢有啲怪人嗰個手咁佢都做翻啦。咁另外就係嗰支武器啦咁樣。咁同埋咧值得留意一下咧，就係佢嗰個頭型嘅設計咁其實咧第2號嗰個頭盔咧上面嗰個位咧係闊大啲嘅。即係會兩邊咁呢度咧翹咗出嚟咁樣樣嘅，你睇下 Medicam 呢個做咧，你就會知道啦。呢個大家可以睇到咧，佢個頭罩咧上面黑色嗰部分咧比較突出少少嘅，而 Virtual Toys 咧就做翻貼啲嘅。個頭咧做得冇咁似啦，同埋睇落去個頭咧個頭型都有少少唔同嘅，大家即係睇下嗰個樣有少少唔同咯。大家可以對比下呢個，即係好似點講咧？嗰個Medicam嗰個咧係似好似笠咗個頭盔落去咁嗰種感覺嘅，而嗰個Virtual Toys 嗰個咧，佢下邊呢個嘴呢個位咧係同上面個頭罩呢一個部分咧個大細咧比較差唔多嘅而呢個 Medicam 呢個咧下邊個口呢個位咧係細啲嘅。咁上面嗰忽個頭罩咧係大啲嘅，所以你有少少咧好似佢笠住個頭盔咁樣嘅上邊而 FreeZero 呢個咧你可以睇下啦，咁佢都係有做到嘅，即係會係個上面嘅頭罩闊啲咁樣，僅次於 Medicam 啦，做得冇咁誇張。而呢個Virtual Toys 咧個頭咧就做得唔係咁似做得冇咁靚咁樣嘅，咁所以。好啦，咁睇埋佢哋嗰個嘅着燈嗰個情況啦，就係呢個 FreeZero 同埋呢一個嘅同埋呢一個嘅 Virtual Toys 咁咧 Virtual Toys 比較容易啲啦，成個頭咁插落嚟，咁着咗燈啦，咁咧佢就會變成咧一個咧紅色，呢個甩咗喎。唔好意思呢個裝翻落去先。所以咧，佢呢條頸巾咧，如果佢做得唔好咧，都幾麻煩㗎，成日要整來整去咁樣嘅。咁而家呢個着咗燈就咁樣啦，都 OK 嘅，我覺得但係只不過佢嗰個光比較咧亂啲有啲地方好光，有啲地方唔係好夠光咁樣嘅。而講到燈效咧，咁就 FreeZero 呢個咧係做得好好多嘅，不過佢呢個着燈就比較麻煩啲。即係好欣賞佢咧，佢嗰個做嗰個燈效做得好好呢個咧兩隻眼係完全光晒嘅，每個地方光，有啲地方暗嘅。而大 Virtual Toys 呢個咧就做唔到啦。咁樣嘅，佢兩個燈效有少少唔同。咁就好啦，咁冇乜特別嘢嘅，大致上都係咁樣樣噶啦。咁三個蒙面超人咁大家睇下中意邊一個啦。咁就 Virtual Toys 咧出翻呢啲咁樣嘅呢啲 parts 咧，咁其實係好好嘅，我覺得即係個蒙面超人冇咁單調咧。雖然蒙面超人咧其實就尤其是舊蒙面超人嘅1號、2號咧，冇乜武器嘅，佢哋都係多數都係拳腳交打咁樣啦。咁但係呢個咧出翻啲武器俾佢咁樣，其實唔係佢去搶人哋嘅支嘢用嘅啫咁樣咁同埋咧值得一提咧，佢側邊呢個間咧，咁咧 Virtual Toys 咧係用咗一個咧銀色嘅銀色啲，就比起呢個
Medicam 咧係粗少少嘅嗰個。咁就另外咧就係呢一個嘅V0 V0 呢個好多人都話佢側邊嗰間嘢咧係做得太過闊啦，佢的確係仲闊過 Virtual Toys 嗰個嘅。咁但係咧佢就呢個咧就少少嘅銀色咧就冇佢銀色做得咁多嘅，呢個直情係有啲零反光嘅用咗咁就 Medicam 呢個咧就一個灰色㗎冇乜銀色嘅表達咁嘅，有少少白色添嘅，近乎灰白色咁樣嘅。咁所以就各有優勝啦咁其實就我都係中意 V0 嗰個多啲啦雖然佢唔可以着燈，但係佢隻眼就咁唔着燈個表達都幾好噶，我覺得其餘兩個就坦白講咧，我好中意佢啲 parts 咯佢呢啲Virtual Toys 係做得幾好嘅啲 parts 啲咁，同埋佢啲地台做得好靚咁樣。咁所以咧，如果你中意嘅話，你將 Medicam 嗰個放上佢嗰啲地台嗰度擺咧，咁就有啲補完嘅感覺咯即係令到佢一啲因為其實嘅 Medicam 都有地台嘅，咁但係咧就係一個膠嘅地台白色上面啲字咁嘅嘢嘅啫咁所以咧就各有優勝啦。係喎，講埋呢個嗰個頭雕啦呢個呢個都係好重點嘅就係 Virtual Toys 係做得絕對係優勝嘅呢個咁我俾大家睇下啦。咁就一樣啦嗰個幾得意嘅嗰個眼神，你睇下Virtual Toys 嗰個咧隻眼有少少個眼珠升高咗咁樣嘅，有少少三白眼嘅咁就呢個咧右手邊 Medicam 呢個咧佢簡單得嚟咧，其實又幾做到佢嗰個眼細細嗰個效果咁樣嘅個面就瘦翻啲。呢個咧我就耍完佢個面好似肥咗少少咁樣嘅，但係佢都係有啲鬚根咁樣剩下個嘴啲咁樣咧，同埋啲顏色嗰個層次咧係做得好好多噶呢個應該或者我都試下就咁將Virtual Toys 嗰個頭雕放上 Medicam 嗰個度，睇下咧會唔會有一個即係比較理想嘅效果。咁另外就睇得出佢頭髮咧嗰層次咧係做得好好多嘅Virtual Toys 嗰個不過呢個咧佢仲有個分件個頭，咁呢度咧好似有一忽嘢咁樣嘅咁呢個稍做得特別少少，唔知點解會咁樣安排嘅呢個睇隻耳仔多啲啦，呢個咁樣啲頭髮都係做得靚啲嘅咁樣啦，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呢個咁好啦，咁轉頭翻嚟再睇下，或者睇下佢哋坐電單車，睇下 Virtual Toys 嗰個坐唔坐到 Medicam 嗰架電單車同埋嘅 V0 嗰架電單車啦，轉頭翻嚟再睇。好啦，咁喺坐電單車嗰方面啦，Virtual Toys 嘅嗰個 figure 咧，能唔能夠坐到 V0 嗰架電單車咧？咁就我試過好多次，其實咧係唔得嘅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 Virtual Toys 嘅嗰個夢幻超人第2號啦。咁坐翻 V0 嗰架嘅電單車，咁呢個電單車咧都係俾第2號坐咁樣咁咧就呢架車之前我已經講過啦咁就亦都試過晒Medicam 同埋 V0 嘅夢幻超人坐上去㗎。如果大家有興趣知道嗰個結果係點樣嘅話咧，都可以碌低啲睇翻我之前嗰啲片，咁都可以得到個好圓滿嘅解答嘅咁大家出咗 Virtual Toys， 咁我都試一試佢能唔能夠坐到V0 嗰架電單車啦。咁但係當然啦，V0 嗰架電單車咧唔係推出為咗 Virtual Toys 嗰架嘅 Virtual Toys 嘅嗰個第2號嘅咁所以呢度咧只係試一試佢咁樣可唔可以坐到。咁同埋 Virtual Toys 亦都冇話過佢會推出電單車咁樣嘅，咁所以呢度咧只不過係試一試下，即係我哋有個合理嘅期望咁以1:6 figure1:6嘅12寸 figure 啦，咁可唔可以坐翻個電單車咧？咁呢個我試過咧，就係 Virtual Toys 嗰個咧，其實咧就坐唔到噶咁佢就嗰下盤呢個位咧坐翻喺個 seat 位上面，隻腳擺翻個腳踏位咧都 OK 嘅，但係隻手咧就冇辦法擺到去前面去揸個軚盤噶啦。咁主要原因因為佢條腰咧冇一個彎攣埋嘅，即係嗰個關節咧唔能夠向前同埋咧相對嚟講咧佢都係做得比較手短腳短一啲，嗰啲關節咧
膊頭呢啲位咧冇辦法可以令到隻手咧擺去前面，擺到去到嗰個軚盤嗰度啊，咁所以咧就你可以就到個手揸住個軚盤，但係到隻腳咧又唔得㗎，隻腳咧又會變咗咧擺唔到上個腳踏位嗰度咁樣嘅嚇，咁咧就所以咧冇辦法做到。咁咧其實就喺3個 figure 裏邊咧，係唯獨是咧係Medicam 嗰個咧係比較好一啲咁樣㗎。咁啊原因咧就係即係坐電單車嗰方面啊，我意思係原因咧就係佢嗰啲關節嘅設計咧，咁佢係比較咧可以做到咧嗰個幪面超人咧，即係一個踎嘅姿態咧係多啲啊。主要就係隻腳呢啲位咧，亦都可以屈得好埋啊，去就一就佢咁樣嚇，咁咧就可以放上個腳踏度。咁同埋呢隻手咧都可以咁樣咧，呢個關節位咧係做得好啲，因為佢個胸甲咧亦都係3個之中唯一一個咧係用咗軟膠呢個胸位嘅，咁所以佢隻手咧可以擺埋去呢個位嗰度咧就冇乜阻礙咁樣嘅，咁形成一個咁樣角度都得。咁所以咧佢隻手咧坐咗上去之後咧擺向前嘅時候咧，佢隻手咧仍然可以咧伸向前咧，伸得比較直啲，同埋都可以咧伸得長啲，因為咧佢喺3個 figure 裏邊咧，佢係做得個身材咧比較瘦身啲、收長啲咁樣嘅。咁所以咧就你而家攞呢一個 Virtual Toys 嘅出嚟咧睇一睇佢嗱，咁你會睇到咧嗰個踎嘅嗰個姿態咧，的確咧 Medicam 嗰個咧係做得好少少嘅。咁同埋咧，你睇翻正面佢隻手啦，嗱，由膊頭去到隻手嗰個長度咧，你都會睇到咧，佢係長咗一個手位咁多嘅，即係呢個位你會睇到呢度啦，佢係長嘅，而Virtual Toys 嗰個咧只係嚟到佢呢個呢個位置度嘅啫，咁同埋你睇翻個正面啊，你睇翻正面咧，嗱佢呢個咧都即刻個膊頭咧變得好奇怪咁樣啊，即係變咗咁樣件衫都咁樣，咁咧就Medicam 個好少少。好，咁咧呢一架咧就係Medicam嘅旋風號嚇，咁咧就坐喺上面嘅就係 Virtual Toys 嘅幪面超人新嘅幪面超人1號嚇，咁咧就相同情況啦嚇，都係一樣嘅，咁就佢隻腳嗰個位咧就可以就到嘅，即係放上個腳踏嗰度咧就勉強都可以嘅嚇，咁咧就但係咧，如果要個上身隻手箍前去揸住個軚盤嘅咧，其實咧就比較問水一啲啦嚇，咁就隻手咧嗰個長度啊未必去得到咁樣嘅嚇，咁做一做俾大家睇啦。咁佢最多做到咁樣嚇，咁咧就隻腳咧就又冇辦法放翻上個腳踏嗰度嘅，咁咧就係比較難做少少咁樣嘅嚇。咁咧就如果你睇翻啦嚇，咁佢咧就同呢一個嘅 Medicam 嘅嗰個嘅幪面超人咧，咁佢咧就係嗰啲關節嘅設計咧比較上咧係嗰個嘅鬆動位咧就唔係好夠多啦，咁所以咧嗱。幪面超人呢個咧，佢隻手咧就隻手比較長啲啊，即係咁樣擺出嚟嘅時候咧，隻手比較長啲啦，又係亦都可以伸得比較直一啲啊，咁同埋咧呢個位咧就可以擺翻埋少少啊，即係呢一個位置咧，即係可以擺翻埋少少隻手啊，咁同埋咧隻腳咧呢啲可以屈埋嘅咧，都係做得比較好一啲咁樣嘅，咁所以咧佢能夠坐翻上自己嗰個旋風號嗰度咧係容易好多嘅。咁樣，咁佢隻手咁擺上嚟啦。咁呢個我唔仔細擺佢啦，因為其實都要花啲功夫去擺咁樣嘅。咁但係其實咧佢會坐得好少少嘅。呢個我都拍咗片嘅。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啲片啦。咁即係Medicam嘅嗰個幪面超人坐翻上 Medicam 自己嗰架車上面嘅嗰個情況咧，就係理想啲嘅咁樣咧。好，咁啊 Shin Kamen Rider 着翻件褸啦，咁咧就着咗件褸之後嘅嗰個形態咧，最靚嘅咧，我覺得咧係今次介紹嘅 Virtual Toys 嚇，咁就首先咧咁轉個圈俾大家睇下啦嚇，咁樣。
咁咧就覺得佢好嘅原因咧，其實就主要就我覺得佢嗰件褸咧做得咧比較貼身一啲啊。咁咧就啲虛位比較少啲啊，咁就其實咧Shin Kamen Rider 着翻件褸嗰個形態咧，其實咧未唔係咁容易做得好啊，我覺得嚇，即係你會覺得有一種點講咧佢蒙面超人啊嘛，主要都係睇翻佢嗰啲譬如胸肌啊嗰啲咁樣嘅腰帶啊嗰啲咁嘅。佢着一件褸之後咧，遮住咗佢啲主要嘅特色嘅時候咧，咁你睇翻一個人嘅嗰個形態咧，有時咧唔係好習慣，同埋有少少怪怪地嘅嚇。基本上咁要做得好咧，就真係更加之困難啦。咁就我欣賞 Virtual Toys 咧，主要覺得佢件衫做得比較挺一啲咧嚇，同埋件衫嗰個形態咧係比較好一啲。咁佢下低呢啲咧咁樣直翻啲咧，你哋冚呢一個咧，佢下身呢個位咧做得咧就咁樣撒開咧，好似條裙嘅嗰種感覺啊，即係唔係好似件褸，同埋咧就比較怪少少一個外形啊，即係佢又着咗之後咧，嗱冇咁挺啦，後邊呢一個位咧就比較奇怪啲咁樣咯嚇，即係好似趌起咗咁樣啊咁樣。咁咧就同埋喺物料嗰方面咧，Medic 冚嘅呢一件衫咧比較黐層一啲啊嚇，佢有少少咧係好似嗰啲嘅點講咧，比較係一啲黐層嘅布質咯嚇咁樣。咁咧就同埋咧佢比較軟熟一啲啊，咁形成佢咧比較咧咁比較鬆身啲、鬆開啲咁樣樣嘅，咁佢着上身咧就比較容易啲，但係咧就着上身之後咧就冇咁挺啊嗰種感覺啊，好似冚咗張被嗰種感覺咯嚇，有啲巢巢地啊咁樣成嘅，同埋咧可能佢預佢個 figure 咧都係咁樣擘大隻腳咁樣企咧咁嘅，咁所以佢呢個位咧就會做翻好似咁樣闊大啲，好似條裙嘅嗰種感覺啊，但我覺得個形態就唔係咁靚啦嚇。我就覺得佢咧咁樣收翻身咧，件袍咧就會靚少少。咁同埋咧呢一個咧Virtual Toys 呢個質料咧就比較挺啲，同埋咧冇咁黐層啊。咁佢咧就我覺得佢擺設方面比較好啲咯嚇咁樣。咁就唯獨是要批評佢件褸做得唔好咧，我覺得呢個衣領位咧做得比較大咗少少啊。做得比較大啲，咁好似兩塊嘢好大塊咁樣樣嚇，即係一個人個比例着件褸個領唔應該咁闊大咁樣樣咯嚇。咁但係咧佢呢啲位係做得幾好嘅嚇，即係比較挺啲嚇件褸。咁就 F-Zero 嗰個咧，F-Zero 嗰個咧就佢嗰件衫咧都係咧比較黐層一啲㗎，又係嚇嗰種質料咧。咁同埋咧着咗上身之後咧，又係唔係咁 fit， 係亦都唔係好挺，好多巢嘅位啦。咁特別咧，佢個衣領呢個位咧，我唔係太中意佢咁樣豎起條領咁樣樣啊。咁就成件衫嗰個形態咧，就好似件浴袍嘅嗰種感覺㗎。唔知點解 F-Zero 呢一件咧，即係覺得佢唔似件褸咯嚇，比較似翻件褸嘅嗰個形態咧。我覺得 Virtual Toys 呢個咧係做得幾好啊，佢嗰個件衫嗰個形態做得唔錯嚇咁樣啦。好，咁咧就至於第二號咧，第二號我就三個都着晒嗰件褸啦。咁樣咧我就今次介紹 Virtual Toys 咧，咁我就將 Virtual Toys 嗰個着翻件褸嘅嗰個形態俾大家睇下啦。咁佢咧佢不過咧佢有個缺點咧，就係佢呢一條嘅呢條咁樣嘅繩咧，應該係咁樣紮住個腰呢個位噶嘛，咁佢應該穿過呢個扣啦。咁但係咧，佢嗰個設計咧就係咧上面咧有啲一釘釘呢啲位嘅，即係呢啲好似係啲會愛嚟即扣住個皮帶咁，有一條嘢穿過去中間，咁你一格一格咁啊校嗰個闊，校嗰個腰嗰個唔同嘅個闊度啊咁樣咧，咁佢咁樣扣住咁樣啦。但係咧佢呢個設計咧就令到佢咧好難穿過呢個中間呢個扣啊，中間呢個扣咧咁啊呢啲虛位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嗰啲一個個圓咕碌嗰啲窿窿咧會頂住咧，咁呢個咧拉唔到過去嗰個扣位嗰度咁樣樣嘅咁即係
試一試俾大家睇啊，都比較難做到嚇咁樣。咁就如果夾硬拉咧，有機會會整爛件嘢咁樣㗎，咁所以咧我就唔想咁樣做啊嚇。咁所以咧就嗱呢度可以做俾大家睇啦，即係好似咁樣講佢話唔好咁，其實點解唔好咧？嗱，咁佢嗰個圓形嗰個位咧，圓形嗰粒嘢咧係會令到咧嗰個嘢咧冇辦法拉到過去嘅，佢會頂住咗嗰度嗰個位咧，咁啊拉唔到過去咁樣嘅。夾硬拉你有機會整爛啲嚿咁幼嘅膠呢個邊位咁樣嘅，咁有啲可惜。不過咧佢我諗佢嗰個形態咧，佢都係預佢咧係咁樣嘅，就咁擺喺度，即係就咁擺，即係唔使扣住嗰個位咁樣咧。咁呢個咧第2號咧，咁其實佢呢個形態咧都幾靚嘅，做得嚇件褸咁樣打開咧，咁我覺得佢都做得幾靚咁樣樣嘅。咁都一樣啦，好挺嚇，即係比較挺身啲嚇。呢啲位比較挺身啲，同埋咧就呢啲質料咧都係冇咁黐塵嘅嚇。咁咧就OK 唔錯啊，做得幾好嘅呢個，我覺得都係啦，正面睇都幾好嚇。咁唯獨是呢個位真係冇得扣埋去咁樣樣咧，咁就差啲咯嚇咁樣。咁所以咧就都唔錯嘅嚇。呢個佢嗰件褸就係3個之中做得最好嘅，就係會做台衫。好，咁咧轉頭翻嚟咧，可以咧比分下。好啦，咁又到比分嘅時候嚇。咁咧喺圓柱神水嗰方面咧，嗱咁咧就有2個地方咧係要扣分嘅嚇。咁咧第一個咧地方咧就係佢嗰個嘅頭罩嚇。我覺得佢嗰個頭罩咧，同嗰個原設計咧係有少少分別嘅嚇，咁啊做得咧唔係太過似嘅嚇，即係譬如佢嗰個面罩嘅，我講過啦，呢個2號嘅，咁佢咧個上面嗰 part 咧應該係比較大個少少咁樣噶，咁啊另外不過佢咧就做得比較貼啲嚇，嗰個面型啊咁樣，咁嗰個頭罩咧做得咧唔係咁似嘅嚇個樣，咁另外咧就佢嗰隻眼都係一樣嚇，嗰個譬如呢個1號咧嚇，咁佢咧嗰隻眼咧應該係粉紅色多啲嘅，同埋有少少白色咁樣透出嚟嘅。但係呢個咧佢冇啊，純粹一個咧透明嘅一個淺紅色嚇，紅色不過係淺色少少咁樣樣嘅，都有少少粉紅嘅。但係咧我覺得佢做得唔係好夠咁樣嚇，咁所以咧呢度咧做得唔係咁神似。另外咧就係佢個身形嘅問題啦。咁2個蒙面超人咧佢都做得咧比較係大隻啲嘅嚇，健碩咗少少。咁咧就同嗰個電影裏邊見到嘅嗰個蒙面超人咧比較瘦削啲啊，冇咁大隻啊，嗰個情況咧唔係好相符啊咁樣，咁所以咧呢度咧我扣咗佢2分嚇。喺圓柱神水方面咧，我俾佢咧係8分嘅。好啦，風格特色嗰一方面啦，咁咧就佢哋2個咧嗰個可動性咧做得咧都係唔夠好啊，咁所以咧要想坐下電單車呢，佢哋做唔到啦，係咪？咁但係咧就佢有兩個咧嗰個真人嗰個頭雕咧，其實係做得好靚嘅嚇，即係好神似嚇，咁啊比 Medicam 嗰個仲要好咁樣嚇，咁呢個咧係做得相當出色嘅地方嚟嘅嚇。另外 Parks 嗰方面啊嗱，譬如咧佢有翻啲武器啊嗰啲咁樣啦，咁另外就有個好靚嘅地台啊，兩個面之後都有咁樣。咁另外咧就佢嗰啲parts 咧，其實咧都可以咧俾其他F-Zero 啊，或者俾呢個嘅Medicam 去用咁樣樣㗎。咁啊豐富咗嘅。如果你買咗 F-Zero 同埋 Medicam 嘅話咧，咁其實咧豐富咗佢哋嘅嗰個內容啊咁樣成啊，啲 parts 可以互換啊咁樣咧，咁其實咧都幾好玩嘅咁樣。咁就佢嘅手型都幾多㗎，尤其是呢個第2號咧，佢有好多唔同嘅手型啊，仲有一個怪人嘅嗰隻手啊咁樣咧，咁呢啲咧都係佢做得好好嘅地方嚟嘅嚇。咁咧就所以咧喺風格特色嗰方面咧，我俾佢咧係8分嘅。最後啦，物料嘅耐久性方面啦，咁呢個咧，我覺得佢做得最好嘅呢一方面。咁咧佢就冇乜特別話啲好尖削嘅位啊，好容易整爛嘅位啦。我特別欣賞佢咧，就係佢嗰件衫啊嚇，佢嗰衫個質料咧，其實應該係3個品牌裏邊咧比較容易 keep 得好咁樣樣嚇，冇咁黐塵啦，咁亦都佢嗰個嘅物料嗰方面咧，我覺得咧應該嗰個耐久性咧都冇咁容易啲皮咧會甩皮啊嗰啲咁樣樣嘅，應該咧會 keep 得長少少啦。咁另外就佢呢啲嘅，譬如呢啲嘅
啲嘅嗰啲嘅手套啊、boot啊嗰啲咁咧，個上色咧都係做得好好嘅嚇，咁有少少舊化咁樣咧，咁就更加逼真咁樣嘅嚇。咁同埋佢入邊嗰啲位咧都做得唔錯㗎嚇，咁所以咧冇咁易整爛個頭罩啊嗰啲咁樣咯。咁所以咧呢個咧都係佢做得好出色嘅地方嚟㗎嚇。咁所以咧喺物料嘅耐久性方面咧，我俾佢咧係10分滿分嘅嚇。3個分加埋咧，呢隻 figure 咧係值26分嘅。呢一集嘅阿里夫博覽館又過一段落，下一次好玩嘅玩具再同大家玩過，再同大家傾過，係咁先，拜拜。